啲啊嘛，可能要係有數學調查嚟嘅其實。紅牌飛咗。如果擺得遠，可能會收到得大。再唱，可唔可以有個歌詞啊？唔好記得第二句。燈會發亮光。我嚟啦，約字啊！你唔好逼一齊啦，擺佢嗰邊。咁我哋要污埋佢咯。污埋。同埋要溫柔。我哋要溫柔啊！遠啲，你遠啲，等佢哋嗰兩個。係咯。咩啊？你咪唱嗰度啦。係啦。一、二、三。我的燈需要有個主上慈下，是我燈永遠發亮光。我的燈需要有個主上慈下，是我燈發光到主作王。窗和傘啦，窗和傘啦，窗和傘啦，我王之王。窗和傘啦，窗和傘啦，窗和傘啦，我王。應該 OK 喎，呢個，聽嚟聽。飛。有嚟。點解我哋咁自然？好啲，我嗌勁。OK 喎，你唔會真係攞嚟做鈴聲㗎嘛？可能啲人話，做咩你唔好聽正話？聽唔到 Raymond 嚟唱嘅㗎，冇唱到。你咁多個人。咁啊，唱細聲啲喎，咁如果係咁。唔使啊，就嚟。聽唔到。唔做啊，我就會衰聲，我呢個真係。OK 喎，真係死咗佢先。死咗啦，個鈴聲。但係你自己嗰個咧，你嗰個 refine 嗰個，我自己。我的燈需要有。佢啲想其他，我的燈需要有，咁嘅啊。點啊？鈴聲先啊！我係講真㗎。喂，揾人打俾佢啦，唔使錢嘅，我唔使睇下佢點。好喎，等陣就叻，跟住就。唔打，我打啦。等陣先，你都未 record 到，等陣先，stop。點樣整法？咁我點樣可以睇翻第三段鈴聲？因為我三段嘢喎，就叻。咩三段？唔知你講乜。你應該嗰陣5段嘢。1、2、3。應該係5㗎啦，摩啊嘛。點啊？唔係我係第三個先啱嘅，呢個唔啱嘅。上啊！上音樂唔得，唔識喎。咪係喺音樂嗰度，即係教。哦，音樂嗰度，我知4個。鈴聲先，哈哈。ringtone。ringtone。record。哦，等陣 recording。有 recording。第三段。耶，就得咗啦。得唔得？OK 得，打俾我。你 edit 咗得仲有 call me。邊個整嘅呢啲？得啦，掂啊！都唔差，就對 office 佢都 OK 嘅。真係。你快啲聽電話啦！唔係都係2句啫嘛，佢唔會去到第3句㗎。會㗎，咩唔會？係啊。你收線啫咩？係啊。哦，我用呢個做鈴聲。你反轉咯，我哋都。係啊，應該到時喺崇拜嗰陣時。邊上個好笑咯！唔係好多。因為我個鈴聲係得電話響嗰啲聲咯，冇其他聲，所以呢個都幾好。咁我哋新個個都，你嚇？唔係我睇下仲未行啊！其實今日嗰個有個人想要㗎，但係佢嗰個咧，佢啲珠中咧冇咁靚㗎嘛，舊版啊，新版靚啲。新版係有咩？唔係喎，我發覺佢個5色人仔真係調過個次序喎。係。佢兩個款。佢有2款。有啲黑色先，有黃色先。係咯，所以有招睇原來係跟住嗰個次序廣告。唔係啊，因為話兩種都得㗎嘛。
就玩嚟㗎。唔係啊，有啲人仔係黑色先㗎。係啊。哦，係啊，跟住金黃色係其實冇所謂㗎，係咪會次序？我覺得。兩個你都講得通嘅咩都，你即係講晒兩隻都冇 OK 所謂，我喂，金黃色最大啦，天堂。即係榮耀咁樣。唔係綠色唔係重呢個啊嘛，綠色係生長。天堂啊嘛，黃色。要成長。我不嬲，之前學都係金色係最後，跟住綠色係最前㗎嘛。金色係最後。係咯，神創造天地啊嘛。係咯。係啊。因為佢而家個beginning of the story 就已經係犯罪。係咯，點解會咁奇怪嘅？但我覺得傾向係神創，唔係喎。今日嗰個阿婆同我講嘅時候，佢都話係。點解個婆同你講？即今日晏晝學喎，佢話。係啊係啊，都係嚇。黑色嘅我最佢話神創造天地先會同我講。阿反就話可以兩種都得，佢話有啲人覺得呢個世界好邪惡，覺得好多怨恨，所以你就可以用黑色開始先。咁我想問咧，我哋 church 咧係奉行呢個即係我哋出世已經有罪啊，定係我哋出世一定係冇罪啊？即係罪係由心，即係原罪嘅。有原罪，有。因為我哋嘅始祖都係冇罪。無論係啱出先定係啱出世 B B 都有。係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始祖犯罪。呢個係一個好。B B 好難講喎，我諗佢軍事有一個 independent decision 啫。冇話神拯救到佢。其實有爭拗嘅呢樣嘢。神可能已經拯救咗佢，雖然佢有罪。B B 真係好難講。有一次話即係你可能咩佢即係例如你嗌佢信，跟住佢就話哎呀，但係我個即係例如丈夫或者妻子真係死咗啦，咁但係佢冇信到喎，咁跟住其實有一個方法就話即係你點知佢即係臨死嗰一刻，可能神已經會拯救佢嘅。點樣啊？喺意識之間咁樣，即係意識，即係佢啲咩？放嗰啲未認識個福音係咪啊？即係話佢一生人都未認識福音，跟住我哋就要話佢，即係可以話可能佢臨死之前，神就會即係喺佢冇意識之間就俾咗個即係將個福音。係啊，咁係啊，呢個福音咪過嚟。可能你信咗，其實你都未信。哇！邊個已經確定自己係揾神？舉手，即刻舉手啊！我真係舉咗手。係咯，頭先都舉得好快，時間都。好有 achievement，我哋錄咗頭。哎，有。我聽見要温柔。